大家好，又係我 Kelvin5724，係啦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今次咧就會最後講多次我副 deck，應該第日都唔會再講啦，因為咧我有少少想玩翻紅 deck，不過應該都唔會咁快玩住，係啦，應該過咗幾個禮拜先玩。3張粟米松鼠啦，1張骷髏烏蠅，唔知乜嘢，baby熊2張，星犬1張，星鳥2張，白盾長城，光輝大銀河2張啦，係啦。未完成古代戰艦羅針盤，未完成古代戰艦飯。咦 ，sorry， 有張magic喺度。仲有張巨人講，不過呢張禁卡嚟嘅，比賽冇得用。跟住就到 magic 啦，剎那殘影弓 Buster 嚟嘅，係啦，係我之前講嗰個開封2盒，唔係2盒2包霸王篇嗰陣中咗嘅。水瓶，正知萬能藥，強大力量，分裂意志，核心破壞，唔知乜嘢，超龍子獅子心，唔好意思亂亂地啊，星角獸2張，呢張唔知乜嘢，一番槍，閉月長矛唔知乜嘢，唔好意思啊，好亂。金星神龍，跟住就到 Brave 啦，炮鳳龍，滑翔壁虎唔知乜嘢，飛龍2張攞嚟配我張光龍騎神嘅，係啦，不過我冇3手2手，唔知乜嘢，天地神龍、海王神龍、水星神龍、吟遊詩人、太陽龍，跟住就 X 啦，司機龍神、特機龍獅、太陽極龍、摩羅雙神謝美亞斯、白楊樹神、生命樹羊、光龍騎神，係啦，我副 deck 就係咁啦。係啦，大家都唔使講話有咩改良噶啦，因為咧我好快咧都要轉翻做玩紅 deck 啦，係啦。好啦，今次呢條片就拍得差唔多啦，希望大家 like 我同subscribe我，拜拜。